其實真係有啲臨急抱佛腳，我係啱啱過咗呢個禮拜先至有啲忽倫吞組，一氣睇曬劉家良由1975年第一部神打開始嘅，幾乎係十幾廿部邵氏嘅電影咁樣。唔係有啲我之前睇過嘅，但係當然印象好依稀啦，可能好多年前嘅。咁然後今日睇再睇一次呢、一個洪熙官啦，佢第三部長片啦。我要 confess 嘅第一樣嘢就係咧。我應該是第一次在戲院裏面看劉家良的電影，唔係呢個冇辦法，我真係呢、這個冇辦法，真係第一樣嘢真係餘生也萬，係嘛？而事實上，即係可能甚至乎有，亦都有啲編劇添，同埋我哋都去傾啊，傾啊，我哋聽日個研討會嘅一啲 rundown 啊內容嘅時候咧，都係即係我哋，我譬如我自己，畢竟都係即係當然都係七八十年代成長啦，港產片對我哋嚟講一個好重要嘅一個電影嘅養分啦，但唔知點解嗰陣時候硬係會覺得。邵氏是不是在自己的雷達裏面的，即是 會看西片啦，會看、可能會看嘉禾啦，或者新藝城啦，新藝城當然很摩登啦，很城市啦，很都市化啦，變成硬是覺得好像邵氏好像有一點點有些落伍啊那種味道，所以變成年小的時候沒有看到，而中間有一大段時間其實看不到啦，因為邵氏在八十年代，即使是一個 home video 的黃金年代呢，都冇將佢嘅電影係用軟件發放出嚟啦，直至係去到大概係幾多十幾年前啦，先再出翻 DVD 啊咁樣，先可以一次過追翻曬成個邵氏嘅嗰個輝煌嘅嗰個電影王國咁樣。咁所以變咗就係有個咁樣嘅 time gap 啦。啊，比如我哋呢個 generation 咧，如果喺細個嘅時候咧冇喺戲院睇過咧，其實就有一大段時間係冇辦法睇到邵氏嘅戲，咁直至 DVD 嘅出現啊。咁而劉家良都冇好系統咁睇添，咁但係就直接係因為舒淇同埋先浪潮呢一次嘅 program， 所以其實非常感謝佢哋啦。我就係這次可以一次過即係由佢第一部長片導演嘅長片開始咧，係全部睇翻曬。咁我就覺得哇，我原來真係 miss 咗好多嘢，真係一個好龐大嘅寶庫，甚至乎亦都改變咗我對邵氏嘅一啲可能好粗疏嘅唔係幾好嘅印象啊！我嗰陣覺得即係睇劉家良嘅電影係真係絕對係洋洋大觀㗎嚇。咁講翻呢一部《洪熙官》啦，係佢第三部戲啦，第一部《神打》啦，第二部就係《六阿彩與黃飛鴻》啦，第三部就係呢一套《洪熙官》啦咁樣嚇。咁我睇我其實呢一次都係第一次睇嘅。咁我今日睇應該睇第三次啦。咁我就覺得好得意。當然，譬如呢一種關於少林俗家弟子嘅題材嘅影視有好多，係嘛？張智亦都拍過，甚至乎我相信我哋以前細個時候喺電無線電視都睇過唔少啊，方世玉啊、洪熙官啊之如此類啊咁樣。但係我今次睇，譬如我睇呢部劉家良嘅洪熙官，我覺得其中一個好得意嘅地方咧，佢到頭來佢當然亦都係講一個小子成。才的故事啦，是汪宇所飾演的那個洪文鼎啦，但其實套戲有相當的篇幅呢，是其實圍繞著一個家庭環境裏面發生，我覺得這件事真的非常之有趣，我不知道是由倪匡的劇本開始已經是這樣，還是去到劉家良手上的時候，他和副導演再去度啲細節的時候呢，都不斷將那件事豐富啊這樣，我覺得很好玩，即是當然他們去應付白眉道人應付啲壞蛋嘅情節係有嘅，咁但係其實中間我覺得相當多嘅篇幅啊，即甚至乎我自己粗略計過，其實好多劉家良嘅電影咧，佢所謂打大佬嘅情節咧，只不過係最尾嗰十分鐘，前面有好大段時間可能講嗰啲小子練武啦，啊，即係苦練啦，而呢套戲仲得意咧，就係甚至乎喺家庭環境裏邊嘅趣事，咁又講洪熙官點樣結識咗呢一個方永春啊，係嘛？即係不過頭先嗰個係咪應該嗰個字幕應該唔係言字邊個永？因為我見到佢套戲裏邊佢有一個即係當佢賣藝嘅時候嗰個係咪直翻係寫住永春啊？咁可能係字幕嘅問題啊！即係佢識咗阿李麗飾演嘅永春啊，咁然後就兩個漸生情愫啊，跟住結婚嗰度已經搞咗一啲好有趣嘅房事嘅處境啦，係嘛？咁當然嗰樣嘢都同功夫有關嘅。兩公婆其實喺個即係屋企裏邊啊，或者有睡房裏邊有啲比試啊咁樣。咁然後到後來著咗草啦，咁啊即係睇住阿洪文鼎大啦，咁佢有一個苦練啦。咁亦都有一啲關於呢一家人啊，呢、這個核心家庭啊，即係兩夫妻加埋個仔洪文鼎之間三個人嘅一啲趣事咁。我就覺得好得意咯，而嗰啲位都好好睇啦。嗰啲位甚至乎唔知算唔算係
可能你喺比較少喺其他類似嘅關於少林俗家弟子嘅呢一啲人物傳記電影裏面睇到，但我覺得亦都幾人性化，係嘛？幾人性化嘅啲描繪，譬如人性化意思就話洪熙官新婚之夜竟然唔可以同個老婆洞房，係嘛？即係你諗下嗰個性嘅壓力係幾慘啊！對個男人嚟講，係嘛？係嘛？即係唯有就係出去喺個船個甲板上面瞓覺咁樣啊！即係嗰種小男人。到後來第二日，當嗰個方叔話咗個竅門俾佢聽之後咧，頭先我同阿書記睇到喺度笑啦，不禁嚇一掂咗咧，即係男人就係咁噶啦嚇！一掂咗咧，哇！第二日就龍精虎猛。係嘛？即係嗰個男人嘅自信心啊、硬物硬啊，完全翻曬翻嚟啊，咁樣樣，即係好得意嘅。即係我覺得，譬如呢啲係，即係唔知我印象裏邊咧嚇，即係睇呢一種，無論係講洪熙官、方世玉呢種少林俗家弟子嘅呢啲咁嘅武俠電影咧，係比較少觸及到嘅一啲幾得意嘅一啲家庭嘅或者生活上面嘅環節。我今次睇上我就覺得，譬如洪熙官呢一個，即係喺呢一方面就好有趣咯。啊，我唔知其實係嘛，書記點睇？係啦，即係去到第三部嘅電影咧，我覺得其實好嘅，即係今次可以咁樣樣，即係順住個次序咁去睇劉家良嘅即係 development 啦，個發展啦，係一個好難得嘅機會，而且亦都係比較清楚咁樣樣睇到佢點樣樣，即係從一個武術指導啊，然之後一路去通過電影。通過電影的語言怎樣去發揮到他整個功夫或者武術世界的一些的可以說一個世界觀、甚至 是他對武術、的理解，然後也都看到他逐漸怎樣慢慢、在這個武術世界裡面再找到的他一些其他對在武術世界以外的一個 vision、一個體系和思想，這個很有趣的我覺得。剛才在《六合彩與黃飛鴻》那裡，其實我都Timmy 講的時候我都補充了一點的、這三部電影，頭這三部電影很得意，就是其實個成績是一步比一步好的，甚至是一步比一步新鮮有創新的地方。第一部《神打》是雖然它以一個喜劇的形式，其實即係所謂的功夫喜劇咧，真係係《神打》是第一部，即係佢有一個喜劇的形式係去即係拍呢一個功夫。咁亦都係即係嗰個青春感咧，喺當時嚟講咧，你都可以話唔係話真係佢唔係第一部青春功夫片，因為之前佢同張徹拍嘅都係一啲少林英雄嘅系列啦。其實嗰啲演員都好青春噶啦，特別係即係出現咗傅星之後，傅星嘅形象更加即係將姜大為同狄龍、陳冠泰呢啲咧係再拉翻更加年輕一啲，咁就出現咗嗰種小子化。咁但係神打有趣嘅地方就係、佢加入咗愛情啦。雖然呢個愛情咧係唔係好 pure 嘅，因為佢戲裏面嘅女主角林真琪一出現嘅時候咧，佢係一個假扮男裝嘅反串嘅形式。咁然之後一直同阿汪宇相處嗰個關係咧，係有少少含糊的、將汪宇都不是很當她是一個女人、雖然她模仿有一種直覺的吸引力、或者換衣服的時候大家都有避忌、但是好像一直都沒有說所謂的、很清晰的所謂、不是一個小戀人、是去到拉美之後近接近的電影尾聲的時候呢，先至兩個人先覺得係即係有種嗰種真正萌芽咗嗰種性嘅吸引。咁當然到最拉尾咧，就係林真琪咧，就係即係恢復翻女裝打扮。而汪宇竟然即係喺嗰個 moment 即係相逢嗰一刻咧，佢唔認真嘅嚇。咁呢個就即係就替呢一個青春感嗰樣嘢咧，係注入咗一個即係注入咗呢一個咁嘅青春感，或者係嗰個性嘅萌芽嘅時期。
咁另外一樣嘢咧，喺神打裏邊咧有趣嘅地方咧，就係師徒嘅關係啦。嚇咁我正話都補充咗，呢、這個師徒關係好得意嘅，就係、是、你再睇下咧，佢嗰個師傅咧係一頭一尾出現嘅啫。係冇錯。個師傅其實係渣渣地嘅，嚇、啊，即係佢都係。佢都係玩神打啫嘛，嚇、啊、佢都係呃人嘅啫。咁但係咧，呃得人咧，佢又唔係完全呃曬人，因為佢教俾即係佢自己本身嘅武功咧，佢應該都係一個個氣武好清楚咁講嘅。但係多多少少，我諗佢係一個落魄嘅一個武人啊，因為佢嘅嗰兩個逃犯啊嚇，個係咗江湖大盜同埋佢師兄弟嚟嘅。咁其實換句話講，佢哋大家其實都應該差唔多料啦嚇，因為嗰兩個都好打嘅。咁所以即係佢又唔渣得曬，但係深刻可能因為佢於走啦，啊亦都因為其他嘅因素，所以佢係一個落魄嘅英雄。咁佢又收咗張汪宇做徒弟。咁但係好明顯，佢教俾汪宇嗰啲咧，表面上就汪宇一直以為都係愛嚟混江湖嘅啲殺手、即係新手咁樣啦。咁但係咧，聽到。最拉尾即係到汪宇要自己去混江湖嘅時候咧，佢都唔信自己係真係好勁啊！即係耍幾下咁樣樣，但係咧到最後即係佢俾人即係打到 PK 嘅時候啦，然之後個師傅再出現咧，竟然個師傅咧就係、是、一路飲酒一路好似佢一個背後嘅一個精神嘅力量咁樣樣嚇，即係阿汪宇嗰一時咧。就好似係真係上咗神打上身啦、好似嗰啲公仔咁樣要靠住個師傅不斷咁去提點你幾時打乜型打乜型打一乜型啊，佢又真係好似翻咗山咁樣樣。咁、所以呢、這個即係，但係其實個戲咧，又係個主題咧，又係話俾我哋聽，神打係假嘅，係呢啲所有嘅嘢冚唪唥迷信嚟嘅，係冚唪唥好有道具嘅，有所謂嘅神具咧，冚唪唥都係即係可以解釋嘅。咁所以嗰個關係，即係師徒嘅關係，即係嗰樣嘢就係、是、到底呢個師傅發生咗，即係喺呢個徒弟嘅身上係產生嘅咩嘅作用咧？嗰樣嘢，咁係我覺得佢都未係好探討得好清楚嘅。咁但係去到綠亞彩與黃飛鴻咧，就真係見到一個真師徒嘅關係啦。而且呢個師徒嘅關係咧，就係陳冠泰飾演嘅綠亞彩咧，好明顯係即係真材實料啊！佢係亦都係佢老豆嘅師傅啊，亦都係呢一個後來即係黃飛鴻嘅師傅。咁但係又得意啦，就係話喺我諗即係嗰陣時嘅功夫片啊，甚至係武俠片啊，真係好即係甚至喺中國嘅傳統裏邊啊，即係呢個咁嘅師徒嘅關係咧，喺我哋即係中國人永遠即係當然係要亦恭亦敬啦，甚至唔可以逾越啦，甚至即係當你即係如果真係青出於藍嘅時候咧。即係好多時候都係寫點樣去青出於藍啫，就對嗰個師傅嗰個心理啊，嗰個感受咧，其實係必修咗嘅，即係好似當好理所當然咁樣樣啊。就算你青出於藍咧，我都係你師傅，即係嗰種。咁但係喺去到綠亞彩與黃飛鴻咧，嗰個師傅當然佢取代咗父子嘅關係啦，因為黃麒英唔肯教嘅就係咁啊。咁所以佢。嗰、那個師傅那個師傅亦都本身即係變成咗一個 father figure 啦。但係我覺得嗰成大段嘅練功戲咧，有趣嘅地方咧就係、是、到拉尾其實係綠亞彩咧係話俾或者即係好明示咁樣樣話俾黃飛鴻聽，我係好樂意你去打敗我，我好樂意你去超越我嘅。甚至係即係好 willingly 咁樣樣啊！嗰一場佢哋喺雨中嘅打鬥，咁我覺得呢個咁嘅觀念咧係喺中國嘅傳統，我唔係好識武術啦，但係起碼喺即係中國傳統嘅嗰個倫理嘅觀念啊，或者係嗰種儒家嘅人倫嘅觀念裏邊咧，其實我覺得已經有咗一個突破，有一個突破位喺度噶啦。咁去到。洪熙官咧就更加得意啦，因為洪熙官咧佢就係用咗呢一個方永春呢個角色咧，係即係形成咗一個新嘅家庭嘅觀念啦。即係呢個新嘅家庭嘅觀念，其實我覺得同70年代係即係60年代以後去到70年代嗰個工業，即係香港嘅工業嘅起飛，
家庭嘅變嘅結構嘅變化咧，其實係相連嘅，就係正話你所講嘅核心家庭啊，嚇，因為傳統嘅中國嘅家庭觀念由即係以前三十年代一路去即係更大咧，即係當民國啊以前嗰啲一路落到嚟，甚至去到香港嘅五六十年代咧，其實都係大家庭嘅，大家庭。即係大到可以，即係以前中國更加幾代同堂啦，實行下。但係去到香港嘅時候，嗰個大家庭，我諗即係我嗰一代，或者我再識嘅其他嗰啲人，好多都係七八個係其實好 common 嘅啫。咁係一路因為即係成個當然有經濟環境越嚟越貧窮啦。咁亦都係成個社會啊，即係對性知識嘅傳播啊，係咪啦？呢啲即係同埋加上呢一個香港嘅土地貧乏啦，咁係一路係改變到去到七十年代咧，其實就開始提倡咗節育嘅觀念啦，家庭計劃嘅觀念啦。咁所以亦都係去到七十年代中期以後，其實即係呢一個咁嘅核心家庭嘅觀念咧，已經開始慢慢形成。咁所以我覺得，洪熙官係咪佢好有意識咁樣樣係即係受呢個咁嘅社會嗰個家庭觀念嘅變化或者結構嘅變化係咪咧？咁我唔敢講啦嚇。但我覺得係我永遠相信一樣嘢就係話一個藝術家或者一個創作者咧，佢其實即係好多時咧，佢嘅作品一定同嗰個社會係有一定嘅回應或者一定嘅緊扣嘅關係嘅。咁所以去到洪熙官嗰度，我就覺得好有趣啦。即係佢再，因為喺呢一個嗱，即係喺神打更加冇呢個家庭嘅觀念啦嚇。然之後喺呢一個六合彩與黃飛鴻咧，嗰、那個家庭裏邊咧係得個父親嘅啫，係個單親嘅家庭嚟嘅嚇。即係你甚至喺戲裏邊咧，係除咗李麗麗之外咧，你見唔到其他女性嘅角色嘅。而李麗麗係唔屬於嗰個家庭嘅，佢屬於嗰個武術嘅世界。但都是一個 fringe character 嚇，佢都唔係話即係好有影響力啊，即係嗰種，即係只會咧奪點絕色嘅啫。咁但係去到洪熙官嘅時候咧，即係佢就現場掉咗，唔單止係作為一個母親啊，甚至係作為一個 equal 啊，一個 equal partner。咁呢個 equal partner 咧，直情係即係係啦，甚至佢係可以喺某個程度 defeat 咗呢一個洪熙官嘅。係，冇錯。亦都呢個 defeat。即係呢樣嘢咧，甚至係有一個性嘅主權啊！咁我呢個真係我從來未喺任何嘅功夫電影或者以後嘅功夫電影裏邊，甚至喺香港電影裏面都好少見，就係話即係佢賦予咗一個女性，佢有一個唔單止佢喺個能力上高 ，physical 嘅能力上高，體能嘅能力上高，可以係同嗰個男性係平起平坐，甚至咧係佢有咗嗰個主導嘅性嘅主導權。咁呢個我就覺得好得意啦。咁當然即係跟住發展落嚟咧，就係成個戲我覺得好得意。一路發展開始嘅時候，佢係一個好傳統嘅嗰啲少林英雄片，冇錯。張徹啊嗰啲咁樣逃生嚇。然之後跟住咧就係一個佢現在叫做一個紅船嘅觀念啦嚇。而呢個紅船嘅觀念就係一個好廣東、好南方色彩嘅嚇。咁然之後嗰個觀念一直，但係都成個戲咧，大概大致上都 stay 喺就係、是、嗰班麻甩佬啊，阿麻甩到不得了嘅直情，小胡啊啲啊，真係好難頂啊，即係嗰種麻甩法啦，即係甚至有啲肉麻嘅其實啦，但係真係好麻甩。咁然之後，但係跟住咧就方永春出嚟之後咧，喺好短嘅時間咧，佢又變咗喺度有少少鬧浪漫嘅愛情啊！呢兩個人雖然即係個拍拖嘅嗰個篇幅唔大啊。但起碼每一次拍拖咧，哇！有夕陽啊，好靚啊，係啦，有坐喺個水山色啊，即係嗰啲係嘛，即係好浪漫嘅。咁然之後跟住咧就變成就係一個咁嘅性喜劇啊，即係洞房嗰一段戲。咁嗰一段戲其實我覺得真係，即係以一個坦白講，以一個武夫嚟講啊，即係劉嘉榮啊，劉嘉良都係一個武夫啦嚇，雖然係一個武術家，我哋俗稱嘅一個武夫啦。佢又拍到即係。一個即以性為主的場面而拍到一個真真正正的樂而不淫，而且充滿了趣味性在裏面，我覺得很奇怪，即係好有趣。咁跟住之後咧，嗰大段戲咧就係即係正話嘉榮所講的家庭戲嚟嘅，甚至出現食飯，食飯、洗衫、補衫，嗱呢啲冚唪唥都是一個好。
家庭到不得了的一些元素。然後但他又張旺旺呢始終不忘記的就是那個功夫。但是呢這個家庭裏面的分裂就在哪裡呢？就是其實源自於這個洪熙官那個男性 的中心 的觀念，就是說他沒有排斥到他老婆，也沒有排斥他老婆的即詠春的即那個學型的功夫，但是呢他那個自尊的心理，那個男性中心的心理呢，就令到他是拒絕，他是封閉的，是拒絕的。當然這件事也是令到他最終導致他自己的死亡。沒錯，所以唯一能夠結合這兩樣東西，即是詠春和這個洪拳，又或者是虎托雙翼這兩個拳，就是靠他的兒子下一代。是的，與他的兒子。他的兒子的描寫又真的相當有趣，大家知不知道呢，即是那個做這個洪文定少年的時期呢，其實是王傑來的。歌星王傑，那時叫王大偉，大偉，所以有些熟面口，是不是？看到個型的，整個樣子都個餅印出來。他老豆是邵氏的演員，所以他小時已經在邵氏片場出入的，很小時已經做童星。那個小哥哥，我就覺得他的描寫很有趣，一開始其實是有一點中性的，不男不女的，但是扎兩扎雞在那裡，哪吒那些雞。是的，是的，是的。然後他穿衫一直由他到長大的汪宇，那件衫呢話沙池咁，係啊，啲布碎咁，係啊，係可能好潮啊，而家今日係啊，花衣花碌，即係一啲都唔男性化嘅。咁我又覺得佢揾汪宇做，嗱，其實汪宇喺三套戲都有做嘅。第一套當然就係做神蛋，即係做男主角啦，做一個小混混啦，即係騙子啦嚇。然之後第二套咧，突然間升格做咗師兄喎，啊，好穩重添喎仲。然之後咧呢一套戲咧。就突然間又掟翻轉頭打倒褪做一個少年，咁我覺得汪宇真係好可惜啊！我覺得汪宇好好睇嘅，其實嚇，又亦正亦邪嚇，又佢又可以大啲，又可以細啲，然之後又可以好天真又得嚇，可以好古惑又得，即係嗰個形象係好多變。咁喺呢個戲裏面咧，佢我覺得佢都掌握到即係嗰種少年嘅感覺，雖然佢即係牛高馬大，係咪啊？同個老豆冇一樣大，係啊，17、18歲仲黐住個老母啊嗰啲，係咯係咯，你又唔係覺得好肉麻嚇，冇乜咁嘅感覺。咁其實一路都係即係好中性嘅角色嘅，嚇，即係好近阿媽啊，即係嗰種咁有啲 feminine 啊咁樣樣。咁但係咧就去到最後，當然佢成長嘅時候咧。就最後拉佢打白眉個代嗰場，佢都換翻衫啦，換咗係成人衫開始。灰嘅，雖然都係扎住個髻，係啊，雖然都係扎住個髻。咁但係佢嗰兩樣嘢咧，就係即係而喺武術嗰度咧，就係 exactly 就係到最後嗰個結合咧，係下陰同埋頭部。我相信頭部即係主宰住嘅係個 intellect 啫，我當係一個即係男性嘅嗰個象徵啦嚇。但是下陰那裡其實是當然因為白眉道人是沒有了的，即是他縮了上去嘛，即突然間而白眉道人的形象都很有趣的，白眉道人是永遠不老的，童顏鶴髮，那個感覺又是一個 很 neutral， 你說他是很 masculine， 他又是，你說他是很 feminine， 又好像是，即總之是很陰陽怪氣，當然他好處就是他沒有冇好似徐克後來將老老咁變成一個老肉聲啦，但即係如果係咧，就我覺得老土啦嚇。但係呢個佢係好有趣嘅，又係咁，所以成個戲咧，即係嗰個對，即係喺一個咁嘅功夫片嘅形式裏邊咧，第一佢個多層嘅變化啦，細節好豐富啦，將好多日常嘅生活咧，即係陷咗入去呢一個功夫嘅處境裏邊啦，或者講成就將功夫陷咗落去好多日常嘅處境裏邊啦。然之後去到拉尾就即係成套戲咧，由頭到尾都充滿咗性別呢一個咁嘅元素喺裏邊，即係遊離於男性女性嚇，特別係亦都係好唔避忌咁樣樣咧，係即係講成個戲真係講下體嘅嚇，即係男性嘅下體、女性嘅下體，咁呢個帶有從來即係一啲猥瑣嘅感覺都冇，甚至嗰個 visually 其實我相信，如果你我當你去 pitching 啊嚇，即係同老闆 pitching，
哇！你話汪宇騎國馬咁樣騎咗喺一個，首先係騎喺羅列嗰度，啊騎喺羅列，然之後就阿王傑就騎喺阿陳冠泰，仲要拉尾咁揈嚟揈去揈唔甩喎，即係我都覺得你問我都好難想像啊！啊，但係佢拍出嚟真係拍得好好睇啊！即係自然感覺到係我從來未見過，甚至以後嗰啲戲我都好似冇一點見過。咁呢個我就真係覺得去到《紅衣官》第三個電影咧，哇！即係一個作者就出咗嚟，充滿咗創作性，充滿咗呢一個新意喺裏面。但係咧又從來冇脱離過嗰個武術嘅傳統。喺裏面挖掘到嘅嘢真係好豐富。提到王傑啦嚇，即係仲有其實幾個演員回到未紅時啦，或者係僆仔嘅時候啦，唔知道大家有冇觀察啦？我諗林正英嗰啲好明顯啦，係嘛？仲有一個演員，所以我睇嘅時候我就覺得好好笑。曾志偉。曾志偉嚇，曾志偉喺呢段時間。劉家彩都演過。係啊係啊，即係劉嘉良都演過幾部。劉家彩又做。仲有冇留意邊個啊？董偉。董偉有冇數到董偉出現咗幾多次啊？三四次。最少我數咗三次。即係董偉喺套裏面死咗三次，第一次就係嗰啲朝廷嘅流羅，即係當呢一個銅千金，嗯、即係阿劉家輝係嘛？最尾佢要死㗎啦，係萬箭穿心嘅，捉住兩個流羅嘅，左手邊嗰個就係董偉。咁董偉死咗次咯喎呢度嚇，第二次咧就係火燒紅船。咁啊，董偉嗰陣時候咧就係做反對黨，即係做 revolutionaries 啊。咁又走出嚟，我諗因為佢始終係嗰陣時候年青啦，應該都係嗰陣時候廿歲到啊咁樣啊，同埋佢可能身手好啦，咁啊又幾靚仔啊之類啦，咁所以就好多時候就揾佢做一啲比較明顯嘅要少少動作啊，因為佢後來咧火燒船啦，咁然後又俾嗰啲官兵咁樣俾長矛一吉，跟住碌咗落去個河度死咗咁樣，嗰又第二次死咯，第三次死咧佢又再做一次做翻朝廷嘅黨羽，就喺嗰啲好長嘅樓梯啊。嗰度又係有見到董偉，所以董偉死咗三次嘅，即係如果回到未紅時，唔係我哋覺得好得意，佢真係如果頭先即係呼應翻書裏頭講，佢嗱武俠片咧多多少少都係男性中心㗎啦，係咪冇辦法嘅呢、這個呢種類型片，我哋講黑幫片又好係咪啊？但係我覺得好有趣嘅就係佢對於成個 masculinity 啊，男性嘅一種懷疑啊、質疑啊，你記唔記得同千金同阿江同呢一個？陳冠泰講咗啲乜嘢啊？佢講咗兩樣嘢好關鍵喺套裏邊。第一樣嘢就話要做個英雄好漢，記唔記得？而事實上喺張徹唔係張徹喺劉家良戲裏面唔止一次噶啦。佢強調嗰啲英雄啊，點先至係英雄好漢啊？壯烈犧牲啦、啊，犧牲咗之後都會企喺度，係嘛？用一個碌大眼神望住你嘅，然後連嗰個快大反派都話豪慳豪慳，記唔記得？即係佢歌頌阿銅千金，夠硬啊！係啊，所以某個程度上咧，喺陳冠泰心目中咧，其實佢想成就到呢一種英雄好漢嘅形象。但其實呢種係一種好戇居嘢嚟噶嘛，即係愚忠咯，即係犧牲咯，你甚至係白白犧牲咯。咁而另一方面咧，阿銅千金亦都同阿陳冠泰講另一番説話噶嘛，青山常在，綠水長流啊嘛，即係話留得青山在，哪怕冇柴燒啊嘛。所以到底作為洪熙官咧？佢係攞邊樣嘢呢？佢要堅持自己一定要做到一個英雄好漢，其實真係愚忠啦，係咪？甚至乎枉死啦，還是佢要係留得青山在，哪怕冇柴燒呢？所以好得意呢套戲基本上喺度不停著草嘅電影嚟嘅，留意啊！喺度由頭到尾不停著草戲，開始嘅時候火燒少林寺，走啊！跟住嗰個洪熙官咪想殺上去嘅，唔得，你唔好犧牲。你係嘛？跟住所以後來嗰個銅千金自白白犧牲咗咧，佢中咗箭冇辦法啦，係嘛？咁走都係紅船。紅船又追嚟咯，跟住去到個氣棚又認到你哋喺度做戲咯，又追啦，又走啦，走到去紅船又嚟到咯，跟住然後咧，本來其實陳冠泰都好堅持嘅，後來都係話好啦，我哋都係四散啦，越散越好啦咁樣，所以先至有後來佢喺嗰個即係茅屋嗰段一段相當平凡嘅日子，相當安靜嘅日子。你諗下，其實嗰段日子冇問題嘅，如果佢繼續生存，好似。嗰啲官兵冇點追到嚟嘅喎，佢一家三口其實幾安全嘅喎，但係佢始終過唔到自己啦，係嘛？所以好有趣，我成套戲裏面係對呢一種好陽光、好男性中心，咩英雄好漢，點先係個男人，係嘛？呢一個武俠片裏面最常見嘅一種，甚至會歌頌嘅一種男性形象，一個好大嘅一個懷疑啊！我覺得點解可以咁有意識嘅咧？
係嘛？即我唔知係嗰樣嘢係嚟自倪匡嘅劇本啦。即係當然，我覺得起碼劉家良係一定 buy 先，甚至乎係一定係 reinforce 咗裏邊嘅 message 先。甚至乎呢樣嘢可能對佢自己嚟講，佢只不停喺度自問添。佢自己平時都係一介武夫啦，或者紅豆豆嘅男子漢啦，係嘛？但係可能都有呢種嘅小男人心理噶嘛。可能翻到屋企都怕老婆噶嘛，係咪先？呢啲好常見噶嘛，係嘛？其實如果你有冇睇過一輯《今夜不設防》？哦，係訪問佢啊？訪問佢同阿翁靜靜。哦，咁你就會明白。哦、OK， 佢喺翁靜靜隔離就係一個小男人。哦，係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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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所以變咗嗰個，所以佢有呢、這個有呢一種咁嘅温柔嘅，係啊，係有趣嘅真係。係啊，所以佢係幾自覺，可能或者唔自覺，但係就將自己嗰個作者嗰個身影咧，尤其是作為一個武術家嘅係嘛，即係、就是、我到底要 pick 邊個 side 咧？我係一定要係嘛，即係、就是、英雄到底啊？還是我有時候都係要可能係投降主義咧？即係嗰兩樣嘢咧，嗰種 dilemma 咧，係放咗喺洪熙官嗰個身上，好有趣，好有趣。嗱，呢個戲裏邊咧，即係正話嘉明提到嗰樣嘢，就係話其實呢樣嘢喺張弛嘅電影已經出現啦。嗯，當然去到劉家良嘅電影經常出現，就係、是、話一個男人。嗯。即係所謂都係英雄啦嚇，因為英雄死咗嘅時候就成硬曬態嘅。呢個喺張弛嘅電影出現咧，我初我就覺得一啲都唔驚奇啊，因為張弛嘅電影充滿咗同性戀嘅意象。咁第一次出現咧，如果我冇記錯嚇，我要即係當然好難做嘅呢個 research 要睇翻曬張弛嘅，但係喺我記憶之中第一次出現啦，我。因為嗰陣時候我都好後生啦，我都係青春期啦，咁所以我睇嗰陣時候我係好 impressed 嘅，就係十三太保，今次都有選映嘅，就係十三太保，應該係狄龍，死嘅時候咧就嘣企咗喺度，硬曬咁企咗喺度，哇！呢樣嘢真係嗰陣時係好 impressed， 咁但係喺張弛嚟講，當然呢個就即係純粹係一個 phallic 嘅 symbol 啦，即係一個性具嘅象徵，係一個陽具嘅象徵，活生生硬崩崩啊，即係喐都唔喐 ，erected 係啊，呢樣嘢真㗎，真係我唔係講笑嘅。咁但係你去到呢一場戲咧，即係嗱呢一個神打同六合彩都冇出現過啦，係啦，冇錯，呢個就出現啦，而且出現咗兩次啦，一次就係同千斤啦，係啦。一次就係阿陳冠泰啦嚇，係啦，但係陳冠泰嗰個咧係攤咗喺地下，咁樣嘅樣，好似有少少掉落地下都攬翻，係啦嗰啲咁樣嘅。其實嗰係一個即係係啦，佢將嗰個形象其實係顛覆差啲嘅，差啲嘅啦，係啦，即係從銅千斤喂，銅千斤個名已經勁啦，勁啊，係啊，即係淨擲地有聲嚇，擲地有聲，係咯，即係就曬把坐咗喺度，咁我覺得係得意。但係另外一個仲有一個英雄形象喎喺戲裏邊。就係洪文定要學嘅英雄形象就係小胡喎，而且兩場戲咧都係某一樣都係跌咗落個井嗰度，一個咧就俾阿洪熙官咧拉翻上嚟，但係洪文定咧自己翻生躍，即係跳躍翻上嚟喎，我覺得呢個真係有意識嘅，絕對唔係一個偶然啊。而小胡係乜嘢？小胡坦白講都幾冇用嘅一個人，冇錯，同埋佢中意黐阿洪熙官啊。即係唔係話佢同性戀嘛？但係佢係 subordinate to 洪熙官嘅，係啊，因為佢仰慕啊，兩次啊嘛，係啊，即係洪熙官可能係打散啲人㗎嘛，我點都要跟住你㗎，係啊，同埋佢咧佢好猥瑣㗎嘛，死都要及阿洪熙官同房喎，係嘛，死都要黐住唔肯離開嗰個船啊，係咯，嗰船或者嗰個卧室啊，係嗰睡房啊。好鬼猥瑣噶，然之後其實但係另一方面咧，佢又想即係好似真係好希望，即係好想睇到洪熙官嘅雄風啊，係嘛？但係另一方面咧，佢又興即係佢見到洪熙官喺動唔到房，佢又好開心嘅喎，但係見到洪熙官龍精虎猛咧，佢完全明白咩事喎。嗱，即係呢個人物好得意嘅，特別即係當然鄭康業咧。這個演員咧就即係喺劉家良嘅電影成日出現嘅，佢都係飾演呢個咁嘅下巴嘅角色。大家另外有一部戲係一定要睇咧，就係《中華丈夫》。佢又係飾演呢種咁嘅類型嘅，當然佢嗰個淨係一個仆人啊。咁所以呢個戲裏邊咧就係洪文定，即係因為
即係紅鱗頂都話，我就要學一個小胡咯，小胡叔叔咯。咁、但係其實小胡叔叔咧係一個次等，你可以話一個次等嘅英雄嘅、而佢死嘅時候咧 ，exactly 佢亦都係俾咗個 information， 甚至咧話呢個 information 咧係導致洪熙官死嘅一個因素嚟嘅。因為呢個係呢、這個information 咧係到拉尾。收錯風係啊，有啲啱有啲錯啊嘛，係咪啊？大風係啦，真係走上去嗰啲係啊，所以好得意我就覺得係咪啊？好有趣，好有趣。咁洪麟定好處就係佢好彩佢冇承繼，即係雖然佢都係 admire 個老豆，但係實際到拉尾佢做咗小胡啊，係冇錯。即係所以呢啲喺戲裏面嗰啲因素咧，哇！真係我未見過一個電影係咁有趣嘅，係好好玩嚇，即係關於個性別嗰樣嘢係咯，而呢個只係即係劉嘉良嘅第三個電影。係係係。調度都好睇嘅。好。我覺得嗱，我自己覺得啫嚇，我覺得過咗呢個階段之後咧，去到《少林三六房》咧，係佢另一個，即係都係哇，完全自信爆棚啊！甚至乎各個方面都更加登峰造極嘅階段。由嗰個階段亦都我哋都講啦，即係佢同阿黃岳泰合作啊。譬如我覺得，譬如《少林三六房》啊，《中華丈夫》，甚至乎喺個攝影調度上面更加出色嘅，即係比佢頭三部更加出色嘅。咁但係譬如呢部戲咧，我唔記得，我唔知啦，我冇 check 過啦，可能都係啲邵氏老師傅啊，老即係嗰啲，即係嗰啲啦嚇。但我覺得譬如都有心思嘅，即係譬如個船嗰度，尤其是你話拍拖嗰幾場戲，係真係拍得好靚嘅，或者開會幾場戲。即係佢懂得用嗰個船同埋一啲線條啊，欄杆線條咧，令到個畫面，因為呢個一乘二三嘅闊銀幕啊嘛，令到個畫面嘅重心好清楚嘅，或者有時候有少少嘅 camera movement 啊，即係我覺得譬如呢啲調度嘅時候都見到呢啲咁嘅心思嘅。咁但係當然去到嗰樣嘢再進一步喺劉嘉良嘅電影裏邊咧，再進一步係提升咧，就去到下一步啦，即係《少林三六房》係咪？我再補充一樣嘢咧，就係、是、即係洪麟定做拉尾嗰、那個。即真正成人，即成為一個成年人或者個成長個過程咧，佢亦都 adopt 咗一樣嘢咧，係傳統嘅武俠片或者中國嘅所有嘅英雄係不屑嘅一樣嘢，就係偷襲。OK， 即佢由細到大，因為佢係咯，佢一出場已經要偷襲個老豆，不斷去偷襲，其實幾卑鄙噶嘛，佢係嘛？即就算你睇穿咗，我都搞你，即係嗰種啊嘛。即係呢個觀念，所以到拉尾佢克服白眉道人，亦都係偷襲啊嘛！佢真係喺度好死啊嘛，真係白死，點知就差啲自己都死。但係即係嗰樣嘢，所以佢係嗱呢個當然就係即係小胡嘅行為啦。小胡又成日去偷襲佢，唔知偷襲啦、偷窺啫嘛嚇。咁所以我覺得係咯，即係證明即係喺劉嘉良嘅。即係嗰個武術嘅觀念啊，對所有嘅嘢，佢真係覺得係咯，有乜問題咧？啲嘢冇錯，即係佢唔係一個傳統嘅八股，或者係一個即係好守舊。當然佢有一個傳，當然佢保留傳統，但係佢係不斷係去佢好靈活嘅，即係佢不斷係去更新佢自己嘅觀念，甚至係個胸襟好廣闊，對女性啊，對小人物啊。對一啲可以致性嘅觀念啦嚇，即係只要唔係不道德嚇，只要唔係旁門左道嚇，冇所謂。喂，我要贏就贏啦，冇死啦，或者咁樣嚇。咁呢啲係好好睇嘅。贏係最大目的。係唔係？因為我譬如我都係啦，睇翻劉嘉良嘅即係啲少時所有戲時候，我就好佩服佢對於嗰、那個。學武啊，嗰、那個苦練嘅嗰個過程嘅嗰種詳細嘅鋪排，裏面當然有好多學問啦，甚至乎譬如少林三六房係嘛，即係訓練一隻手都要分開幾個部分訓練嘅，前臂啊係咪啊，即係手腕啊、手掌啊，分工好精細嘅。佢都係話俾你聽，學藝咧其實有啲方法嘅，但係都唔會一本通書睇到老係嘛。即係其實某個程度上，譬如呢一套戲裏邊嘅洪熙官咧，其實有少少食古不化。即係個老婆成日都話你學，不如你試下學下學型啊學型啊，但係唔係佢唔要。當然嗰樣亦都嚟咗個男性自尊心。係嘛？所以反而佢個仔咧，因為蠢啊，蠢係啦，都係啦，有啲笨啦，係啊，佢蠢有啲笨啦。因為你睇下，其實方榮春呢個角色咧，係充滿咗智慧啊，係聰明過好多嘅，甚至佢可以睇到，即係佢預示到好多嘢啊。譬如佢第二次佢知道個老公死硬啦，佢講都冇用啊，係咪啊？即係所以佢唔講啊。咁所以即係呢個嗱呢種咁嘅 intuitive 加埋。
即係經驗啊！即係呢樣嘢，淨係出現喺呢個戲裏面嘅女性嘅身上。冇錯。即係而仲有一樣咧，洪熙啊，洪倫定咧，佢真係 embody 曬所有嘅嘢，特別佢 inherit from 個阿媽咧仲多。嗯。即係我仲講漏咗一樣嘢，就係佢嘅 innovation。嗯。即係佢嘅創新，佢自己靠自己嘅領悟。係啊，冇錯。佢得到嗰個權寶，頂得。得一半，支離破碎嘅，係咯，樣樣嘢得一半，佢都唔知道到底打上邊啊，定打下邊係咪啊？即係佢喺度試啊，係透過自己不斷嘅試、不斷嘅領悟，同埋到最後所謂嘅苦學相迎咧，即係武術裏面嘅即係最大嘅傳說之一咧，係佢領悟出嚟嘅。咁所以呢個咁嘅領悟，即係對武術嘅領悟，對武術嘅。涵蓋性嗰、那個靈活性咧，其實喺往後跟住落嚟嘅即係劉嘉良嘅電影咧，你就會見到啦。因為劉嘉良 exactly， 我覺得佢我都要一再強調啦，我真係唔識武術，但係我從佢嘅戲裏面咧，我睇到一個好強嘅觀念咧，就係、是、亦都係從唔同嘅人嘅訪談裏面咧，係都證實到呢樣嘢嘅就係、是，正話陳馬威哥都講啦，就係佢乜都識嘅。點解乜都識咧？就係、是、因為佢通啊，而佢亦都係每一樣嘢咧，佢都可以攞嚟用啊。咁呢樣嘢就係、是、我覺得即係佢真係一個大家就咁解。咁所以佢呢個觀念係即係係即係仲我覺得喺某個程度又唔能夠話仲勁嘅，因為俾人打都係一種 be water 嘅嘢啦。係啦，冇錯。好，睇下會唔會有啲在座啊？有冇正。歡迎發言。看這部戲最大的感覺就是那個詠春，即是做阿媽李麗麗，其實好像某程度是家庭中心，還有她很有智慧，即好像剛才舒怡先生說，她第一次就說不夠打就走，第二次問佢咧，陳寶泰問翻呢個對白，佢冇出聲嘅。佢因為佢都知道預示咗 ，Sally 佢預示咗啲情況，同埋佢都有個胸襟，明知老公係送死，佢可以好慢流氣啊，講好多嘢，唔講任何説話，你去啦，因為都知道難去唔住。佢個仔問佢點解你唔喊，都預示咗啦，仲有咩好講？同埋佢個仔亦都係成全咗佢阿媽啲小智慧。頭先嗰本秘訣咧爛咗，呃佢阿媽，我諗住。臨後尾會唔會話翻俾佢知？話阿佢阿媽話你念俾我睇，念俾我睇。我諗住話對唔住阿媽，我本全部難個大話一直都係講到底。你寧願有啲真相咧，唔講俾佢知咧，一直講大話咧，呃到底咧，可能仲好。呢個都係一個智慧嚟嘅。你斬大家都唔開心，這個又係如果用一個武夫嚟講咧，你可以好傳統八股，好似阿舒淇老師講。食飯嗰度，我哋七十年嘅成長咧，根本冇可能咁樣同老豆食飯嘅。咁樣一嘢即刻打啦，但係佢咧有種好開明，不論係師徒關係或者父子關係，你係見到係好現代嘅，即係好似而家係九十年代咧，啲仔女咧係會相信唔會有體罰呢樣嘢，但我哋嗰陣時唔會啊嘛。所以佢你覺得佢係一個好開明嘅態度去處理啲家庭關係，同埋甚至之前我睇。剛才那套六亞彩那個師傅都是很開明的那個師傅都說明說你一直不想打我，其實你知道可以打贏我，但你不辦，是一個人格上的鑄造，是很傳統的，但去到這步呢，你看到很活潑的，沒有說那麼多什麼武德啊、武藝，他可以一直這樣鋪下去、這樣拍下去，但是一個開頭仲喺度諗緊咧，會唔會啲清朝啊，好似好八股啊，又少林啊，但一去到family 嗰度咧，係成個世界唔同咗，所以係相對係幾好玩嘅。個劇本我唔知道，可能倪匡可能 motivation， 但係當然一定係阿劉師傅咧有一個開明態度咧，你先可以會做到呢個效果。同埋有樣嘢亦都係。呼應翻嘉文頭先想所講咧，我哋七十年代成長咧，某個程度咧見到邵氏個 logo 咧，後面有啲漁網咧，你覺得好舊啊，好怕睇嘅。同埋我哋細個，因為我哋住喺香港啊，皇后戲院就住嘉禾啲戲，娛樂戲院咧就邵氏嘅，
去到七十年代末期咧，其實我哋黃海遠，我印象中咧，佢都已經開始講粵語對白嘅。但係邵氏嗰啲戲咧，七十年代末期，舒淇老師去引證，八十年代初都仲係講緊國語嘅。其實咧，對於我哋細個嚟講咧，好抗拒去到戲院咧，一係佢翡翠明珠，哎呀唔好睇啦，入迪國嗰啲流星蝴蝶片，又係講國語，睇唔落啊。但係你去到，就算係七十年代末期，我哋睇《夢蝶》嗰啲，你都仲會聽到粵語對話。你 去到我哋睇電視嗰啲粵語對話，突然間 check 翻國語咧，完全睇唔落。所以我係好後期睇劉嘉仁師傅咧，應該係天影嗰陣時候，應該2002年天影出 DVD。佢出 DVD 之前咧，曾經喺戲院咧 promo 過幾套戲嘅，喺翡翠明珠戲院播翻啲邵氏經典名作，其中一套就係、是。少林三十六房，我就應該印象中第一次喺戲院睇，當時我感覺都幾好嘅。但係今次一個回顧展咧，係睇翻少少啲年代嘅戲咧，可能我哋餘生廿萬啦，都真係未睇。但係某程度個語言個障礙咧，其實係對我嚟講咧，少少有啲電影咧，七十年代末期或者八十年初，都係一啲童年嘅陰影，唔係好想去嗰度睇。呢個係我自己嘅一啲感受啦。或者補充一下啦，就即係其實昨晚都有講到嘅，因為粵語片喺60年代嘅末期咧，都喺個競爭底下，或者係青黃不接嘅人才嘅咁嘅處境底下咧，係慢慢式微啦，式微到係1970年定71年咧係完全停產嘅。咁喺呢個式微到停產呢一段期間，同埋停產往後呢一段期間咧，呢幾年之間咧，邵氏就真係壟斷咗成個香港嘅電影業啊！咁嗰個壟斷到一個雖然未必話去到100%啦，即係我冇統計過嚇，但係起碼真係90%嘅戲咧都係邵氏生產嘅。咁邵氏作為一個有來自中國嘅，即係即係佢喺上海落嚟嘅啦，即係中國嘅意思，唔係共產黨啊，即係因為咁嘅背景咧，咁其實佢係背負咗好多，雖然佢係好商業化、好商業化，但係嗰個所謂根啊，嗰個文化嘅嘢咧，其實係中國式嘅。咁所以當然佢嚟到香港嘅時候咧，佢有set up 過嘅set up 過一個粵語片組嘅。嗰、那個部門嘅拍咗好多粵語片嘅嗰陣時都，但係其實嗰啲粵語片大致上都唔當然有賣座啦，但係唔係話太成功嘅。咁到拉尾佢哋就索性係即係完全將個粵語片組咧係接埋咗，就專心咧就係、是、拍國語片，因為喺50年代一路去到60年代，其實國語片同粵語片都並存嘅，但係就粵語片嘅。無論是影院啊，或者是 audience 啊，其實係都係比國語片係強嘅。咁所以當粵語片式微之後咧，邵氏都打低咗另外一個國語片嘅好強嘅一個對手，就係電懋或者係國泰公司咧，即係拉尾佢改名叫做國泰。咁所以就變咗成為一個壟斷嘅局面。咁佢嗰陣時咧，已經喺全部咧嘅生產咧，都係變咗做係國語發音噶啦。咁咁邵氏最大嘅一個特色咧，其實就係佢都有拍時裝片，但係唔多啦。因為我諗呢個就係、是、另一樣嘢，當然其實即係嗰亦都有一個政治嘅因素啦。所謂國語啊，其實就係國就係中國，就代表咗個國家或者代表咗個 official， 代表咗嗰個 legacy。嚇、啊！即係去到一個南方嘅小城裏邊咧，佢哋都係以國為榮嘅。咁所以大部分粵邵氏嘅生產咧，其實唔係古裝片咧，即係古裝片就包括係宮廷片咧，即係李漢祥嗰陣時最熟悉或者最拿手嘅楊貴妃啊、武則天啊，即係嗰啲啦。一係咧就係、是由即係汪潔張潔慢慢發揚光大。其實唔係張徹 start 嘅嚇，好早期佢哋已經拍咩《江湖奇俠》啊、《鴛鴦劍俠》啊，即係嗰啲噶啦嘅武俠片啦。咁然之後，當然張徹接手之後，就將傳統嘅武俠片就變成新派武俠片，新派武俠片就變成佢嗰種所謂嘅陽光式嘅武俠片啦。咁就跟住就有好多民間
傳說啦。咁就即係 largely 咧，都係呢啲咁嘅幾百古下嘅，或者係似乎係激發咗五六十年代或者由中國移民落嚟嘅嗰一批嘅觀眾，上一代嘅觀眾嗰種思國嘅情懷啊，即係，但係全部嘢咧都係喺片廠裏邊做嘅。啊，即係因為佢哋冇辦法翻大陸做背景，做即係拍外景啦。咁當然即係呢啲古裝片啊、宮廷片啊，慢慢咧都開始即係隨住時代啦，隨住新一代嘅觀眾啦，都慢慢再唔受歡迎啦。即係啲民間故事啊，咁民間故事去到電視台都大把拍啦嚇，即係民間傳奇添啦，有啲 series 叫做。咁所以即係但係時裝片咧。佢又因為都係局限喺嗰個片廠裏邊啊，即係你睇，就算張徹拍咩死角好摩登噶啦嗰陣時嚇，都係喺個條街都係喺片廠搭嘅，啲人又仲係講國語嘅，咁所以始終都係隔咗一重嘅。咁我當然我嘅成長期其實我睇好多邵氏嘅電影嘅，咁但係嗰樣嘢咧就真係一種逃避主義啦。即係嗰種金碧輝煌咧，因為邵氏最叻就係 resources 啊，佢啲景真係好靚好靚，彩色啦、闊銀幕啦、有明星啦，咁去到睇張徹嘅時候，哇！即係張徹其實對我哋嘅成長好重要，因為 personally 我都好重要啦，加咗好多性嘅元素喺裏邊啦，然之後即係演員好靚啦嚇，即係姜大為啊、狄龍好型啦嚇，即係嗰啲冚冷我哋都覺得金枝如儀嘅。其實冇一個好大嘅違和感嘅，咁甚至好坦白講，我嘅即係我國語其實係因為睇國語片學翻嚟嘅，咁但係睇得耐咧，都會有一個感覺就係、是、真係好似同我成長嘅世界係唔一樣，即係變咗嗰個完全係一個 pure 嘅 fantasy、pure 嘅 escapism 咯。咁係 not until 即係呢一個七十年代房客啦，即係1974年好似嚇，如果冇記錯，就係重新再 reintroduce 呢個粵語發音啦，而賣座啦，亦都係因為加入咗即係好多電視嘅藝員啦，咁先至慢慢咧就逐漸咧就啊，然之後觀眾係啊，原來即係銀幕上仲可以睇翻粵語，而且受歡迎添啊，咁所以跟住落嚟咧就慢慢咧，邵氏其實都開始。是用翻粵語配音噶啦，所以你睇劉家良咧嘅電影咧，我喺本書仔嗰度有寫過，唔記得咗啦。唔知 starting from 應該係武館之後啊，定邊套戲？佢就以後都一路係講粵語噶啦，咁就再冇係即係國語嘅發音噶啦，就咁解。咁另外當然邵氏亦都累積咗好多陋習啦，因為佢係真係集體生產，佢對邵逸夫嚟講，所有嘅嘢都係 products 嚟嘅。邵逸夫是一個從來不講藝術的人，雖然他的導演裏面有很多都是有藝術修養，有追尋的，即對藝術是有追尋的，甚至劉家良你看到，即他那個未必一定是他覺得是電影的藝術，但起碼是一個武術的藝術，他也找到電影是一個媒介，一種語言，令他發揮這種理念，但是對邵氏來說，即都是賺錢的， As long as 你賺錢呢，你就受到重視，你就是大導演。咁而劉家良最難得，即係呢幾個所謂大導演咧，係有別於次導演，即係二級嘅導演咧，就係、是、二級嘅導演咧。你如果大家睇翻天影嗰啲戲咧，一定要有裸體，啊係有你冇你都揾替身都好，當然 Lush 係替身啦，都要加裸體，都要即係一定係有上即係兩點暴露嘅。咁係好少少嗱，李漢祥就好中意添啦，即係好合拍啦呢樣嘢。但係張徹梗係唔制啦，但係張徹早期嘅幾部武俠片咧都有裸體㗎。我最記得好深印象咧就係、是、大刺客，招搞有一個裸體鏡頭㗎。但我相信嗰係替身嚟嘅，大特寫㗎嚇，即係個胸部。咁然之後當然張徹紅咗之後咧。咁佢都好多裸體，就係、是、男性嘅裸體啦，就唔會再有女性嘅裸體。咁楚原亦都係免於呢樣嘢嘅，因為佢賣咗啊嘛。咁劉家良更加啦嚇，劉家良都唔我即係佢唔中意，唔會做呢樣嘢添咯。我覺得咁，所以即係邵氏嘅 cheap 啊，其實係 cheap 喺呢一度啊。咁當然佢有啲製作亦都係即係佢 cheap 嘅感覺係來自
即係 Zoom 啊，係因為嗰陣時啲人真係流行咗 Zoom 之後，個個真係 Zoom 唔使換鏡頭啊，嚇，即係 Zoom 嚟 Zoom 去，你唔使換唔同嘅 focal length 嘅鏡頭啊。咁你睇劉嘉良嘅都好多 Zoom 啊，但係其實佢即係如果你習慣咗咧，或者其實有好多 Zoom 咧，唔係我哋想象中咁 cheap 或者咁容易用嘅。它是需要很高的鏡頭，因為它的 Zoom 的同時是配合了 Track 和 Pan 啊很多東西的，是幾個 movement 一起的，所以其實是技術上 是有難度的。但當時當然我們那時候不明白，就只是 Zoom 就 Zoom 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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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還有有些也是有技術上的差異，即有些是聰明一點，有些是差一點，所以這個解釋了即邵氏那時候給我們的感覺。坦白說我都即看了沒多久我都覺得邵氏很 cheap 的，大家都覺得很 cheap， 但是 今天看呢邵氏 都很多很 cheap 即 我一定要即 我自己的感覺就是即天影出回來的時候呢，大部分電邵氏的電影真的看不下去，特別是張徹的電影是真的 很不堪看的。我們都很時間了，多謝各位，好了，那我們就